好，咁我哋就都係做 database 嘅，咁我諗住咁樣做緊 form 啦嚇，咁就都係呢個整個 grid 喺度啊。咁今次我連咧就會連去一個 Oracle 嘅 DB 嘅，連去用 Oracle 嘅 database。咁就呢度個 grid 咧，咁都係正常啦。好，咁跟住我哋會整一個咧，即係呢度會有個所謂 navigator，即係可以去行前啊、行後啊咁樣。咁呢隻 show 第幾隻 record 係第三隻 record 啦，咁跟住咧我哋會再做一個咧，就係話可以入個 keyword 喺度 search 嘅，即係入咗個 keyword 入咗個 A、B、C 咧，咁呢度就淨係 show 有 A、B、C 嗰啲。好，咁就我哋開始啊，咁我哋 new 一個project 啦，好，咁就叫埋 app， 好，咁 solution 我又叫咗 S1， 好，咁去翻個 data 度啦 ，show data 或者係 add new 都得啦，冇所謂呢個，好，咁add new 好，喺度 add 一個新嘅啦，或者撳呢度都得啦嚇，好，咁就係 database 啦，好，咁所謂 dataset 啦。dataset 只代表一個或者多個嘅表，但係尤其係即係代表我哋已經即係撈咗啲數據入嚟，儲喺記憶體裏邊嘅，所謂 dataset。好，咁就整個 connection 啦。好，咁個類型嗰度咧，我哋要揀翻係 Oracle 啦。咁就呢個 server name 咧，其實就係你嗰個 Oracle 嘅 network 個 service name， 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例如果你有啲 Oracle 嘅 tools 嘅話咧，咁其實你會可以見到翻呢一啲你可以連去邊啲 database 度嘅，咁就係啊，咁甚至咧，其實你可以喺個 file 度揾翻佢嘅，其實因為 Oracle 嘅，例如 Oracle 咧，即係佢裝咗喺呢個位置咧，咁你可以睇翻佢嗰個咧，可以睇翻佢呢一個咧，呢個咁嘅名 TNS 呢一個，好，佢嗰個network service name， 好，咁就你會睇翻咧，譬如例如我哋見到有個 test DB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可以用翻 test DB， 係啦，好。咁當然你有個 username 同 password 啦咁呢啲咁都係唔會俾你睇啦，好，咁就跟住咧跟住最因為你個 password 佢咪儲埋落去你個 project 入邊，咁你儲埋落去咧，咁就簡單啲咯，唔儲就麻煩啲，咁我哋儲埋佢先。好，咁個 connection string 即係我嚟叫佢做 C1 啦嚇，好。嗱，咁現在佢就會撈緊你個 database，睇下有啲咩 table 喺裏面，即係你想要包含啲乜嘢咧？你想撈啲邊啲入嚟咧？咁樣，因為你唔係代表成個 DB 啲嘢都會撈晒入嚟嘅，咁因為呢個 database 比較大，咁所以佢就比較用嘅時間比較多，咁就我起咗個咧叫做 T1 嘅。T0 同 T1 其實我要擺兩個得嘅，咁我就係擺一個啦，咁就好，咁就跟住你會去翻呢一度咧 Solution Explorer， 好，咁你見到我已經整咗所謂有個 dataset 喺度，即係頭先呢一度個 dataset。咁就係啊，咁其實佢就儲咗喺呢度啦。咁尤其係睇啲乜嘢咧？其實可以入去呢度睇睇。
咁其實呢度咧你可以揀翻，佢會 show 翻俾你睇咧，你個 file 入邊咧有啲乜嘢 class 嘅啦。咁就好，咁咧首先你個 my app 呢一個咧係個 namespace 啦嚇，嗰個 namespace， 跟住底下有個 class 叫 dataset1 嘅，咁呢個咁其實就代表你個 dataset 啦，咁入邊可以有 table 啦嚇，咁現在就係得一個啦，有一個 T1 嘅 data table， 好，咁譬如話你去翻呢度咧 ，T1 data table 都一樣係個 class 嚟嘅，咁但係佢就呢個 class 咧，佢係入邊有晒我啲 column 啦嚇，即係得兩個啫，一個叫 ID， 一個叫 name。好，咁佢呢一個咧，其實佢定喺邊個入邊嘅咧？佢定喺個 dataset 1呢個 class 入邊嘅。你睇翻啦，現咗呢個 class 咧，佢上去咧，佢係喺呢一個 class 入邊嘅，即係個 class 入邊可以有第二個 class 嘅。咁其實呢個冇問題嘅。好，跟住再上個 my app 就係我哋嗰個 namespace 啦。好，咁呢個係個 data table 嘅。咁除咗 data table 之外咧，好重要就係個所謂個 table adapter。個 table adapter 就係真係由個 DB 度讀啲數據入去個 data table 入邊啦，或者將佢改變佢寫翻落個 database 度。咁因為其實你有唔同嘅方式去讀寫嘅，咁所以你可以有唔同嘅 table adapter 咁樣。有啲甚至你可以由個 file 度面讀啊，寫翻落個 file 度啊又得，即係唔一定同 database 有關嘅，因為 dataset。好，咁你睇翻呢一個嘢咧，好。咁呢個佢有個 T1 嘅 table adapter，咁佢就可以幫我哋讀啲嘢入嚟嘅啦，基本上幫佢讀啲數據入嚟。咁就佢屬於個 namespace 係屬於呢一個嘅，叫 my app 裡面嘅 dataset 1嘅 table adapters。好，咁當然用起嚟其實唔需要知得咁多嘅，不過我哋睇一睇先啫。好，咁就有咗呢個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喺呢度咧要整翻個 dataset 喺度啦。佢頭先呢個咧，佢有 dataset 嘅呢個，但係佢只係一個 class 嚟嘅咯，佢唔係一個實例嚟嘅。咁我要喺呢張 form 裏面咧就係一個實例。好，咁點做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就標一標我哋嗰個 project。你標咗之後咧，其實你發覺呢度多咗啲嘢，呢就係我哋頭先嗰個 file 入邊所定義嘅嗰啲咁嘅 class。咁佢自動會列咗佢哋咧作為啲 component。咁其實我哋可以攞佢入嚟嘅已經，攞去。咁呢度就真正有一個實例咯，有一個 object 喺度咯。咁我亦都需要一個 adapter 攞嘢嘅。好，譬如我睇翻我哋啲 code 咧，我睇翻我哋啲 code 咧，咁呢度其實你見唔到嘅，我張 form 好似冇嘢咁。咁其實係喺另外一個地方咯。呢個 form 1係呢個所謂嘅 partial 嘅 class。好，即係代表呢個 class 咧可以喺好多地方去定義佢都得嘅。其實佢喺呢個 designer 嗰度嘅。呢度咧又有呢個 partial class 嘅 form 1。咁佢嗰啲嘢栽咗喺呢度啦。所以我哋 drag 咗落嚟咧，其實就擺咗喺呢度咯。喺 load 度只係定咗 class， 而家呢度咧就定咗真係有個 object 喺度噶啦。咁呢個又係 load 邊個 class 咯？呢度真係定咗個 object。好，佢喺咩地方嗰度去初次化佢？譬如你睇翻啦，佢有個 initialize 嘅 command 喺呢度去初次化咗佢，掃咗佢落去。呢度又係佢 new 咗個 table adapter 落去嗰度。咁當然呢啲我哋唔需要理嘅。咁但係個概念上有喺度。好，咁就睇翻個 design 啦。呢個好，咁就跟住我仲需要一個叫 data binding 嘅嘢啦。好，binding source 嘅嘢啦。好，binding source 嘅嘢。好，咁我哋就指翻佢去個 data source 度啦。我哋即係個 data set 啦。好，data set 入邊嘅嗰個表 T1 呢個表。好。咁就跟住仲要有個 grid 啦。好，
個 grid 又係要揀一個 binding source 啦。好，跟住我哋擺埋個 navigator 喺度。佢自動會幫你擺喺最上面㗎啦。咁就我哋都要揀翻呢一個 binding source 啊。你可以喺呢度 double click 佢都得㗎啦。好，得一個。好，咁就跟住我哋就整粒掣啦，去撈啲數據入嚟。好，咁我哋整粒 button 先。好，咁我 double click 佢啦，咁其實就會開咗嗰個 event handler 啦。好，event handler。好，咁喺呢度咧，我哋就攞翻我哋呢一個 adapter 出嚟。好，睇下佢叫咩名先啊？叫 T1 係 table adapter 係啦。好，咁咧佢就會有一個功能叫呢一個嘅。去填啲數據入去，咁呢度要俾埋嗰個 data table 佢嘅，咁所以我要去翻我哋呢個攞翻個 data set 先啦。data set 佢嗰個叫1又再1，因為佢個 class 有個1喺裏邊，跟住個 object 咧又俾個1佢。好，咁但係未完嘅，因為佢要個 table 咯，唔係成個 data set。個 data set 入邊仲有個 T1 嘅 table 係啦。好。如果你想睇翻佢，你去到呢度咧，走翻入去睇呢個咁你睇翻到佢呢一個咧佢有個 property 呢種叫 property 咁佢可以讀個 property 嘅時候咧，就會 call 呢一個執行呢度啲 code 嘅其實佢好簡單，就 return 翻呢一個嘢出去咁呢個嘢喺邊度定嘅咧？又再去翻個定義嗰度啦請我哋見過呢度嚟嘅係啦。個 dataset 入邊佢有個變量咯，係個 table 1係啦。好，咁我翻返轉頭咧，去撳個 control 減咯，翻返轉頭我哋好，咁呢個就撈咗數據，咁就試下行成點咯喎。好，咁我就 run 啦。好，係啊，咁我哋就撈係啦撈咗數據喺度啦。好，同埋呢度嘢係 work 㗎啦。呢度好。咁跟住咧，我哋再加埋一個粒 keyword 上去好，加個 keyword 上去。好，咁個 keyword 其實我整咗點樣用個 keyword 去 search 先。咁所以我哋去翻個 data source 呢一度咧。好，睇翻佢呢一個，睇翻佢呢一個。呢度係啦，睇翻呢一個係啦。好咁就其實你見到我個呢個 table adapter 咧呢就代表你個 table adapter 嗰個 class 啦咁呢個代表你嗰個 table 啦，呢個 table 成個 data set 啦咁都嗰個 adapter 同嗰個 data set 其實冇一個絕對嗰個關係嘅，其實咁現在我哋再搞一搞呢度佢已經有個 method 係叫 fill 嘅就係頭先 call 呢一個啦咁佢現在已經係做到呢一個。好，咁就我哋再整多一個啦。我先睇一睇呢個先，不如好啦，我睇一睇佢呢個啲 code 睇一睇佢呢個啦。呢度可以揀翻佢呢啲 method 啦。我揀咗呢個 class 啦唔係 data table， 我揀 adapter。好 adapter。好，跟住呢度揀下佢裏邊一啲 method 一啲 property 咁啦。好嗱，你睇下佢個 fill 呢個咧，我先 call 過呢一個咁佢入邊就做嘢。咁但係現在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咧，即係類似佢咁嘅，但係今次係有 keyword 嘅，即係好咁就我哋可以咁啦 ，add 一個 query 啦。好，梗係用呢個啦 ，select 啦，揀 select 就 return 好多個 row 嘅。咁佢俾咗個 default 我嘅，咁最主要我喺呢度咧，我就加條件啦。
就話個 name 咧要包含有 keyword， 咁其實就相當於呢一度拉一個，跟住我俾個變量佢咯，呢個叫 pattern 啊，咁我再落，咁呢個變量嗰個點樣表示變量其實取決於個 database 嘅。因為 Oracle 佢就用呢個冒號，但係其他啲 database 譬如 Access 咧，佢就咁用個問號就得㗎啦，冇名。咁你睇翻你用個咩 database。好。譬如佢跟住佢個 method 個名，佢俾你填埋嘅，譬如我叫 fill by keyword 咁樣。咁另外仲有一個叫 get data 嘅，咁其實大家做嘅差唔多嘅，不過佢就會整一個新嘅 data table 出嚟添咯，仲會。好。咁我最主要用呢個，好，跟住 finish， 好，其實你可以試下佢得唔得嘅，咁呢一個 preview 個 data， 嗱，見到你多咗呢個啦嚇，咁我哋 preview 佢，跟住佢有個變參數喺度啦，我哋 set 翻佢，譬如話呢個包含有個 B 字啦，咁呢一個係 SQL 裏邊嘅啫，即係呢個 percent 係代表 match 即係任何嘅嘢啦嚇。咁現在即係中間有個 B 啦，要好，你見到要 match 咗一個，好，咁呢度我哋 save 咗佢，跟住咧我哋就去翻呢邊啦，好，去翻呢邊，好，我哋睇翻個 design， 好，咁我哋就加個叫 text box 嘅嘢俾佢啦，text box。咁都可以俾多個label 佢啦。label 好，咁呢個咧係叫做個 keyword。好，咁呢個個名呢個變量名我就叫佢做 text box keyword。好，咁現在咧我哋 load 嗰時咧我哋就要攞翻佢個 keyword 出嚟，好 text box keyword， 好，點樣攞？其實就攞翻個 text 個 property 嘅啫，好，咁現在我只需要咧將呢一個嘢掟入去呢度，好，咁呢個你可以叫佢 complete 佢都得嘅，呢一個係啦，好，咁你撳一個 control K 又撳 W 係啦，就叫 work 嘅 completion 係啦，咁而家佢就俾埋下低咗一個我哋啱啱做嘅，好。咁但係呢個咧，你發覺咧，佢仲要一個參數嘅，就係個 keyword 參數。譬如我哋走入去睇翻咧，呢度咧，佢自動加咗嗰個參數入去作為個變，作為個 argument 嘅。即係呢個取決於你條 SQL 入邊有幾多個變量。每一個變量佢都會整一個對應嘅一個咁嘅 argument 喺個 method 度嘅。咁我現在咧我就再指定翻呢一個，好，咁我哋就用翻呢一個，好，係啦，好，咁跟住咧我就 run 啦，即係按個 F5 啦嚇，因為睇到呢個都係撳 F5，好，撳 F5，好，咁譬如呢度我入個 A 字咧，好，係冇嘢嘅，係咪咧？撳個 B 咧，咦，都冇嘢喎，唔好意思啊，漏咗。係啦，因為呢個咧，我要人再加埋呢個 percent 落去嘛，係啦，好，加埋 percent 落去，好，如果唔係就要 exact 嘅 match 我就要，好，因為佢係個 pattern 嚟嘅，其實你都要俾佢，係啦，好，再嚟啊，好，俾我入個 B 字，有嘢啦，好，咁跟住我入個 XY set 咧，好。就冇咗啦，好，咁譬如話，我哋入個一字，好，咁咧，你見到呢度有啦，好，如果乜都唔入都得嘅，係啦，乜都唔入咪列晒全部呢啲出嚟咯，好，好。